今日介紹你哋整一個南瓜糕嚇，自己好食嘅南瓜香芋糕又得，雙拼又得嚇，南瓜芋頭糕嚇。嗱，最緊要嘅材料就係粘米粉，粘米粉1斤或者1斤都得。咁啊，蝦米、臘肉切粒，肥豬肉又切粒，瑤柱中意可以放，糖啦、鹽啦、雞精啦、胡椒粉啦、豉油啦，仲有水。咁啊齊晒啦啲材料，記得啲花生咧最好要預先浸佢幾個鐘嚇，用滾水浸完先。頭先忘記咗，關先教大家點樣撈呢啲粘米粉嚇。呢啲就叫做生醬啦，你倒咗啲粘米粉落去，放水慢慢攪佢，你放水慢慢攪下，水放到佢要攪爛為止，攪到佢啱啱起糊。嗱，嗰啲粉漿咧已經攪好晒啦。嗱，你諗住咁樣結結底又唔係好結，又冇好稀喎，稀得滯又唔得。嗱，燒起咗鑊，燒到隻鑊熱啦，你就落啲油落去，埋啲油，跟住爆啲肥豬肉啊，爆到佢出油，一定要記得爆到出油先得。出晒油啦，你就掉埋啲臘肉落去一齊炒，一定要炒香佢。嗱，啲蝦米又可以掉埋落去，可以掉埋落去，炒香佢喎。生抽，記得落生抽，一定要落夠生抽先好食。啲鹽加少少就得啦，唔使多，胡椒粉要少少。仲有少少雞精，先。嗰個底味啦，咁啊將佢拍起頭。嗰度啊呢度係2斤8嘅，2斤8整好嘅，一底計煮。少少嘅鹽，係嗰啲花生啊落去一齊煮，要攞啲滾水俾媽咪，攞啲滾水煮佢，要煮爛佢為止啦。好，而家要煮到呢啲嘢要夠熱喎，要夠熱先得噶嘛。嗱，煮到佢又唔使煮爛，煮到夠熱就得啦。咁啊開始可以整噶啦。嗱，咁你夾落去，隔熱啊要好熱噶喎。依家啱啱煮到滾晒嘅，你就放落去撈佢，就倒埋呢啲落去啊。你講。最緊要搞到佢夠勻，嗱啲水滾啊嚇，啲水滾，咁啊買嚿呢啲好平咧，幾蚊？仲有呢啲真材實料嘅正式嘅香芋南瓜糕啊，係好正，蒸1個鐘啊，1個鐘啊，要蒸1個鐘嚇，滾水計啊，南瓜芋頭糕，冚住佢，再用啲布一定要圍邊，唔好俾佢疏氣。好 ，OK， 蒸1個鐘，1個鐘。開蓋有獎啊！耶咁啊！耶嗱，芋頭糕得啦，你用筷子篤下佢，唔黐就係得噶啦。咁咧就揼啲葱花上面，再焗佢好靚。靚，好靚啊！耶，中唔中意食啊？好香口啊！再揼啲炸芝麻落去啊，好正。